家只不過回旋飛機。我將呢一張 A4 紙出嚟，整開一半，因為我之前已經整咗一張㗎啦。用呢張喺呢度中間界開一半。整好之後，將呢張紙打直旁，對接。對接好之後，打翻開，咁樣對接。就打翻開，另外一邊又係接。打翻開，呢度會有個交叉痕嘅，將呢條邊接落去呢條痕嗰度。跟住將呢條界接落呢條線嗰度。咁完成一個咁嘅樣嘅，好似金字塔，不過冇頂嘅。將呢個頂嗰個接落嚟，唔好接太底，亦唔好接太高，啱啱好 OK 㗎啦。呢度會有條痕㗎嘛。唔好撞埋嚟啊！坐定。陳思晴，唔好喺嗰度碰啊！將呢個角接落嚟呢度。你唔好再喺度擒嚟擒去啊！將呢個角接嚟呢度。我哋之前接嗰個，好似金字塔但冇頂嗰個，將呢個接上去呢度，反轉，對接。對接好之後，咁對接。呢個位唔可以用㗎啦。反轉呢個位對接，對翻去啱啱嗰個位。打開會有個咁嘅形狀嘅，最後喺後面屈一屈，唔好接埋，就咁屈一屈，屈到就嚟彎啦，兩邊都要，咁就完成㗎啦。